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咧就會去到灣仔會展嘅匯景食自助餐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就而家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。其實我就平時就好少會星期六食自助餐嘅，因為多數會揀平日。但係咧，因為呢一間咧係星期六日係會做中午嘅自助餐嘅關係，所以今次就特登揀禮拜六嚟啦。咁咧我就上網訂咧。就498一個，呢一間嘅自助區係非常之大嘅，即係佢每一區非常之闊嘅，就唔會怕人逼人咁樣去攞嘢食嘅。咁呢，佢每一個地方去擺每一盤嘢呢，都可以擺得好鬆動嘅，係我目前食過咁多間嘅嚟講係最大嘅一間。咁呢度嘅凍海鮮呢，佢就分開咗兩邊嘅，就龍蝦一邊，跟住其餘3款就另一邊。咁另外3款呢，得蝦、螺同埋青口。中午嚟講呢，其實都算偏少嘅，即係以500蚊呢個價錢嘅話，凍龍蝦呢就其實一般嘅啫。你問我可能合格多少少啦，但係其實個最好食呢就係個青口，個青口係好飽滿同埋唔乾咯啲肉。喺凍海鮮嘅中間咧，就擺放咗啲冷盤同埋前菜，其實都係幾款嘅啫。之後就到刺身區啦，刺身區咧就總共有5款刺身嘅，咁佢種類都唔算少嘅。而刺身隔離咧就放咗啲魚生飯啊，同埋啲蕎麥麵啊。刺身有吞拿、油甘、帶子、三文魚同埋八爪魚，總共5款嘅。三文魚咧就水準正常，但係切得麻麻地，帶子就夠厚，幾好食。就吞拿魚咧就一般啦，估唔到八爪魚薄切咧，佢又反而唔韌喎。今次咧最好食咧就係油甘魚，我覺得比個三文魚更加好食。如果個油即係個油甘魚嘅質素都幾乾雜，即係個賣相乾雜，其實已經可以確定到話唔會差啦。我最中意係油甘魚，跟住之後就到麻辣貝，跟住就三文魚。講完刺身咧，就開始講熟食啦。咁熟食咧就開始講肉類先啦。咁就佢有有威靈頓牛柳同埋燒豬腩肉。呢度有迷你嘅漢堡包。燒味咧就有3款，就有叉燒、燒鴨同埋燒豬。喺燒味區咧就發現到咧可以令到人好飽嘅飯同麵，呢度咧就有男人嘅浪漫，不過咧就由豆腐咧就變咗豆泡，跟住咧就係啲東南亞嘅嘢。喺隔離咧仲有檔煮意粉同埋通粉嘅，印度嘢咧就擺咗喺角落頭位。今次係完全冇食過呢啲點心，所以我唔知道佢哋嘅味道係點樣。呢度咧有得嗌碗生滾粥嚟食下嘅。第一轉咧我就拎咗迷你漢堡包啦，跟住佢個燒豬腩肉啦，同埋威靈頓牛柳。咁威靈頓牛柳咧就其實幾乾嘅，啲酥皮又脆，其實就唔好食嘅。我就覺得佢個燒豬腩肉咧就比較硬身啦，但係唔夠味。相反呢個迷你漢堡咧，其實係最好食嘅，一咬落去咧係爆汁嘅。個漢堡包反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所以之後嗰轉咧，我就攞多1次漢堡，因為係幾好食嘅關係啦，咁就配搭其他嘢啦。呢個咧最主要咧就放咗個龍蝦鉗，呢隻蛋啦，即係水煮蛋，跟住而家喺依碟嘢裏邊咧，最好食咧
就係燒雞，其餘嗰兩樣嘢呢，我又覺得就麻麻地嘅。但係最唔好食呢，就一定係個魚，就個魚呢係有少少霉嘅。咁呢，就攞齊燒味嗰三樣嘢啦，其實三樣嘢呢都唔好食嘅。叉燒呢就乾又韌，乳豬呢就個皮呢係唔脆。食完肉啦，跟住我嗌咗碗卡波尼意粉啦，但係我估唔到呢係非常之難食嘅。我咁大個仔第一次食咁難食嘅卡波尼意粉，我覺得薩莉亞係好食過佢嘅，真係估唔到，真係好難食。真係唔好食，個意粉真係比我預期中差。好多人拎嘅蒸扇貝啊，但係呢，我想講呢，扇貝呢係非常之難食，係好腥嘅，同埋又乾嘅，係完全我都估唔到啊！真係搞唔掂呢一個。佢個甜品區呢係大嘅，但係呢個種類呢其實就唔算多嘅，啲甜品上。甜品呢，我淨係揀咗幾款嘅啫，咁就試下佢嘅質素係點樣啦。喺三款嘅甜品裏邊呢，我覺得最好食呢就係個檸檬塔，就係最好食噶啦。雞蛋仔係脆口之餘呢，仲有少朱古力味，係唔錯嘅。最後食個雪糕埋尾。咁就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就感謝各位收睇啦，就下一次會去食第二間啦，希望下一次會唔會中伏先啦，真係我都唔識講，今餐我覺得都幾中伏嘅，但係咧又唔係話全部唔好食，但係真係熟食嗰度係完全係好失望，真係好失望，熟食嗰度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